人哋話出門要有3件事，我就話生活營要預備3件事：保濕、防曬、蚊怕水都唔係。第一樣嘢係禱告，禱告，禱告。第二樣嘢係 passion，同埋 passion 係火啊！好，而第三樣嘢最重要嘅就係水。我唔係提大家生活前要飲水，呢個係一個活水。我哋要營會裏邊經歷聖靈嘅充滿。好，而家就讓聖靈充滿我哋每一個啦。好，飲杯。嗨，我係1區，係，我係2區啊，我係3區啊。我哋係大專區。如果大家想知道呢個係乜嘢舞嘅話咧，咁就記得留意第一晚嘅 Passion Fire 啦。啊，係喎係喎，plan 咗件衫先。第一個我覺得我身上嘅 Cam T 好型咧。我個人仲型。我欣賞你嘅自信多啲咯。多謝。係嘅，知道。啊，係啊，提大家咧，第2晚我哋就會有晚會啦，記得着住我哋嘅 Cam T 一齊嚟啦。請預備你嘅 passion。咁多位市民，大家好，特區政府會開台。唔好意思，太入戲添。想知點解咁入戲嘅話，就請留意第3日嘅 Passion Game 啦。到時你就知點解我哋會夾啲咁嘅嘢出嚟噶啦。咁咧呢個生活營希望大家俾啲心機去玩啦。It's all about determination。好，咁多位你哋好。今年生活營咧，我哋又再一次啦。今年咧係第5屆喎。咁咧，你知道嘛？其實咧，聖靈嘅工作咧，不斷係喺我哋嘅，即係喺我哋嘅世界裏邊不斷工作。喺暑期裏邊咧，其實聖靈好多工作喺唔同嘅地方度，即係興起好多年青人成為領袖。咁啊，新加坡啦，喺韓國啦，甚至乎喺台灣好多地方都係興起緊好多領袖。聖靈嘅工作真係好大，牧區裏邊不斷係跟隨緊聖靈嘅工作。所以今年第5屆裏邊咧，我哋用 passion 咧，其實都係大衛裏邊講好重要嘅，就係點樣影響緊。即係一班領袖點樣能夠可以改變緊我哋嘅即係一啲嘅現況，喺屬靈上邊點樣幫助而改變世界、改變城市裏邊嘅當中。特別今年營會裏邊咧，我哋好期待我哋一個好嘅貞潔立約喺當中。希望你同我哋一樣能夠好期待，希望喺禱告、喺屬靈上邊、喺敬拜上邊，神更大觸動我哋，讓我哋營會裏邊咧就好似個祭獻俾上帝，係一個美好嘅祭。願神祝福你哋，希望我哋到時我哋一齊經歷緊呢個神蹟。Amen。